好，咁首先我哋今日睇一睇呢一個exponential and log equation 嘅題目啦。咁呢個係一個比較深入少少去講一啲比較難啲嘅equations 嘅。咁而呢一個 topic 主要都會係一啲cross chapter problems。咁大家要留意翻啦。咁首先我哋會 consider 第一種嘅 equation 就係呢一個嘅我哋叫做 log and quadratic 樣。log 加 quadratic， 咁我哋點去 identify 呢一個樣咧 ？quadratic equation 嗱，我哋睇呢個樣咧，其實佢有個樣好類似嘅嗱，留意啦，呢度咧佢係 bracket 咗個 log 之後先 square 嘅，就唔係嗱呢個樣同呢一個係不一樣嘅。嗱，呢度係 square 咗先 log， 唔係 log 咗先 square。呢個 log 咗先 square 嘅。咁呢度有呢個啦。咁你記住啦，凡係 log 咗先 square 有個 bracket 嘅話咧，而你見到同一個 term 有出現嘅話咧，咁我哋就記得我哋用一個叫做 U method 或者叫做 Y method 啦。我哋可以咁做嘅。首先我哋將 Y 當係呢個log 5x， 然後咧，當你 rewrite 叻咗呢個之後咧，你就將成個 log 5x replace with y。個原因咧就係話，我哋當佢變成 y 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咩咧？我哋重新寫咗呢條式之後咧，我哋就會變咗一條普通嘅quadratic equations。然後我哋可以好似普通嘅quadratic equations 咁樣去做一個 factorization 佢啦。咁我哋咧首先我哋就可以 solve 到呢個 y 先嘅。我哋用翻平時用開嘅 facts 啦。咁好啦，咁我哋有咗 y 之後咧，我哋先至再去睇嗱。而家我哋知道咧，我哋知道 y 係 log 5嘅 x， 咁我哋知道咧，因為 y 可以係1或者可以係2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將佢哋 substitute 翻落去嗱。咁我哋點樣去睇呢個？點樣去 solve 呢個咧？其實就係呢個係你嘅 base， 呢個係你嘅 power。咁所以咧，你嘅 x 就係5 to the power 1。同樣道理，呢個 x 咧就係5 to the power of 2。咁我哋知道咧，呢個係5啦。然後我哋喺第二個 case 我哋知道呢個係25嘅。咁所以咧，我哋最後得出呢兩個就係我哋想要嘅答案啦。嗱，呢度咧兩個答案都 OK 嘅。嗱，咩叫做 OK 咧？首先咧，你最後咧要做一個 checking 嘅喺呢度，做一個檢查，究竟呢個 x 代咗落去之後咧，代翻落原式度係咪 OK？ 嗱 ，x 係substitute呢度係5啦。咁 OK， 你會揾到個數，即係我哋話呢個5係可以 log 到嘅，冇問題。咩情況之下 log 唔到咧？你要 check 下呢個 x 係咪細過0？如果你計到一個細過0嘅數，咁你就要小心啦，因為我哋 log 唔到，我哋不能夠 log x 咧嘅 domain 咧係 x 大過0嘅 is valid。咁所以咧，你只能夠 x 係正數嘅時候，你先至會見到嗰個嘅 case 嘅啫。咁呢個要注意翻啦。